好，今日同大家嚟呢個燕南站 C 出口，一上到嚟咧 C 出口咧就係呢條街啦。咁咧一上嚟咧，面向街嘅左手邊呢度有個生煎包，左手邊咧直去咧，呢度好多間鋪頭嘅。真係燕南站咧，我覺得真係都多嘢食㗎。其實食過好幾間㗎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介紹俾大家，一陣間食嗰個，一陣間話俾大家聽下。呢間嘢咧，我同大家試下啱唔啱口味。呢度係馬路，對面都好多嘢食㗎。就呢間啦，香火肥腸啊！網上覺得寫到好好食嘅，唔知真定假。呢度咁樣入去，就係呢個煲啦。咁咧，呢度有椰子水送嘅，跟住有支可樂又係送嘅。可以了可以了，谢谢你，这个很好。等多久？快，我会来叫你们。好。吃了啊！佢唔會幫你搞晒啦，食得就會叫你㗎啦。可以吃啦，好食得啦。好，而家咧就食得啦。咁咧我哋乜都唔試住啦，淨係試個肥腸先好冇？因為呢個係出名肥腸嘅。我相信其他嗰啲就你睇下啱唔啱啦。我試咗個感覺先。而家我太太試緊啦，夾咗落去，攞埋啲睇下先。OK， 個樣就係咁樣啦，試一試先。好，而家試下個肥腸先。我哋叫咗中辣嘅，辣度暫時可以，個腸都好煙韌。佢裡面又唔算好肥喎，整體都好食嘅。試埋個雞啦，因為我哋呢個係肥腸雞煲，正常嘅雞味 OK 嘅。我哋就加咗呢個鴨肉啦，同埋有丸嘅，呢個都係套餐包埋嘅。而家幾多錢啊？呢個？而家佢美團直播價就啱見到有107蚊。美團直播價107蚊。佢仲包咗仲有2碗飯㗎，不過我哋冇要住暫時。而家試有個鴨血。鴨血都正常嘅，都煙人唔會話好易散嘅。要買個丸啊，有幾隻丸嘅，不過我都唔記得邊個丸打邊個丸啦。丸都 OK， 我邊好彈啊！
好啦，咁大家自己過嚟試一試啦。可以嚟試下㗎，如果呢個價。係啊，嗱，影埋個。好，啱啱食飽出嚟啦，老婆你覺得點啊？好飽。佢呢個餐咧，美團優惠價107蚊，包一個肥腸雞煲，有一碟丸，同埋午餐肉任你揀一樣嘅。跟住另外咧就鴨血、腐竹同埋油麥菜3樣又揀一樣。跟住2碗飯，咁就107蚊啦，而家特價，所以都好抵食，啲味都好啱我哋香港人嘅。OK， 我哋嗌咗中辣都夠辣，食得落嘅中辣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係打卡咧，就送可樂或者雪碧。咁如果喺大眾點評寫食評咧，就送椰子水添。我哋連2碗飯都冇食到飽到，但係因為可能我哋太晏食嘢啦，所以就食唔落飯啦。正常都應該可以食到飯嘅。你哋大家有興趣就嚟試下啦。呢度有圍裙俾㗎，有需要就問佢攞啦。個店員好好啊，轉頭咧拎咗呢個俾我哋試一試啊。送㗎，唔使錢㗎。唔知你哋有冇咧？如果有，你哋希望你哋都會有啦。